哇，老鄧，係後邊啲沙灘一片狼藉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海峽啊，直吹順流，對面啊，直吹順流到我哋呢個小徑灣12號嘅颱風， 14號颱風啊14級颱風啊嘛你真係冇聽。吹到呢度12級，吹到呢度12唔級。係，佢係咁嘅。12點鐘嗰陣時咧就12號風球警告，然之後到3點鐘就直接升成14號風球噶啦，直接喺順寮嗰邊登陸嘅。係好勁，反正今次風好勁，直吹仲要。係嗱，咁啊，你今日咧，我哋係北京時間啊，北京時間7月27號。咁啊，琴日咧就惠州係5停解除，琴日下晝6點鐘解除嘅，今日咧正式復工。係。你可以見到嗱，呢餐飲啊已經係食肆啊，全部都已經係復工狀態，人都好多噶啦。咁啊，沙灘咧，因為琴日我哋咧老鄧又冇過嚟影視頻啦，太多自媒體號都有發過，我哋就唔發啦。今日咧復工後，你可以見到啲工人一下子就將呢啲沙灘上面飄上嚟嘅啲雜物啊，包括水瓶啊、死魚死蝦啊，全部都已經清潔完畢㗎啦。喺度清緊未完畢，差唔多㗎啦，都已經8899啦，真係大亞灣速度啊！大亞灣速度。咁啊，沙灘街目前仲未開放㗎，因為都仲係好多雜物喺度嘅。咁啊，呢啲樹啊，小徑灣嘅前面幾棵標誌性嘅樹冇冧過喎，依然係冧唔到啊！大家睇下，真係未冧過啊！呢邊啲樹。嗱，商業街呢方面咧就都係好靚仔嘅狀態啊！你可以見到啦。咁啊，園區方面咧就有啲慘重啦。等我哋去睇好冇？傷亡慘重我聽聞。反正我啱先去咗一下，路都行唔到嘅。啊，不過呢屋咧就你都見到啦，都係四四正正㗎。係冇問題嘅。係。呢啲就係最好檢驗房屋質量嘅嚇。係。OK，咁我哋直接去園區睇下咯，好唔好？好。我哋而家喺小徑灣呢度啊，我哋再睇下周邊個環境係點嘅，老豆。係前面咧就1期啦，1期我哋就唔影啦，我哋就影一個聽海軒啦嚇，2期、3、4期嘅。咁啊呢個標誌性嘅樹，呢棵樹經典咯，應該係我喺呢度到家係10幾年啦，10年有多啦。呢棵樹都冧咗，然之後而家喺度修葺緊啦，已經都。啱過嚟嘅時仲係佢係瞓低喺呢度路中間㗎。嗱呢個市政府啊，呢個緊急救援嘅，馬上就做嘢啦，即係動作咧相當之快㗎。我帶大家睇下前面比較嚴重啲嘅。動作都相當之快嘅。係。前面比較嚴重啲嘅話就係呢度啦，唔知鏡頭睇唔睇到？呢度啲樹基本上都七橫八豎吧，都係瞓低喺度噶啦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喺小徑灣東門呢邊入去睇下。東門咯，呢度就係。係，可以見到都一片狼藉，只能用一片狼藉嚟形容。呢一邊都相當。哇！呢度都已經全部整好晒啦。佢之前我啱啱過嚟嘅時，全部都係倒晒嘅啲樹。路嗰邊呢已經清咗咯，即係清開咗路出嚟。係啊，園區咁我哋喺園區裏邊。園區呢度嘅話，聽海軒呢就出咗名綠化好嘅。所以呢都好多樹，好多都冧咗。係啦，嗱，全部都冧咗啲。我哋而家喺聽海軒2期呢度咯，中軸呢度。嗱，你都見到啦，呢棵樹已經卡住喺路度，都行唔到人啦。係，不過佢已經收咗噶啦，我唔知，我今日早上嚟唔係咁噶。今日早上嚟佢啲樹枝係冇收葺過，條路都係遮住咗嘅。即係都冇鋸，冇掟埋一邊。而家鋸咗。起碼而家都保證翻條路可以行到先。但係佢呢一邊啲唔影響路嗰啲咧，就暫時未喐咯。係啊。唔知。哇喂，喺呢邊轉個圈睇睇。入去綠化最好嘅地方望一望睇㗎。我啱見嗰個潤園啊，即係17棟前面嗰度，聽講話好誇張嘅。佢嗰邊，我今日去嗰陣時咧，係直接都過唔到去嘅喎。係啦，喺呢度嗱，呢度就應該仲未整好吧？係。哇！點講咧？即係可能通風後果好啲嘅啲樹就冧得嚴重啲咯。呢個海峽咧就唔算話好最勁嘅，但係咧佢吹到硬，吹到靜晒，一直吹圍走。係。跟住咧就，我覺得佢呢個損害不亞於當年嘅山竹喎。係山竹就大，但係唔係直面吹惠州嘅，呢個係直面吹惠州。你睇下啦，風大。呢度嗰片全部5年以上嘅樹全部冧晒。全部冧晒。哇！真係損失慘重啊。係物業有排剩啊。係啊，華潤都算係咁噶啦，第一時間係將啲樹堆翻喺唔影響行嘅地方啊。即係你睇下佢。影響嘅全部鋸咗先，然之後後面再修葺咯，應該係後邊再慢慢搬啦。係
因為而家佢盡可能就將呢、個即係影響到我哋正常生活嘅降到最低㗎啦嚇。起碼即係點講呢？我就聽聞梵高嗰邊有一棟樓嘅一樓個大堂係俾人哋吹冧咗嘅。呢度我哋再望一望，我哋行唔行過呢度？過啊，去啊！小心啲，小心啲係啊！梵高嗰邊嘅話就好似係13座嗰邊個大門，即係係啦，大門都俾人哋吹走咗。但係聽海軒啊或者觀海軒華人呢一邊係暫時冇收到呢咁嘅信息嘅。質量還 OK。係嗱呢度已經擋住咗啦，見唔見到？嗱呢度都未做。佢都收咗㗎咯，家早上嚟唔係咁㗎喎。呢棵樹真係咁大棵都冧咗，頂唔順啊！全部都風太大啦。因為呢邊據聞咧，呢個風應該係向即係北邊吹過嚟嘅，所以咧你見啲樹嘅倒嘅方向咧都一致嘅。係即係北向南倒嘅，嗯，全部都係北向南倒嘅。你睇全部都係咁，哇，幾誇張！我想睇下嗰個17座前面有冇業主同你講話有玻璃爆㗎？冇喎，暫時冇反饋喎。我今日幫6個業主睇咗呢個單位，睇下有冇漏水啊，包括有冇呢個即係爆玻璃啊，關二仔講嘅一個情況。好幸運喎，都冇啊，都冇。呢個業主醒目啊，佢自己種嘅就攞啲嘢綁住佢。不過我睇網友睇咗一套咧，好似係爆咗嘅。係啊，係19座，前面19座啊！我哋可唔可以直擊下？嗱，呢個園區最誇張㗎啦！呢個園區，因為佢呢個係喬木貫穿而成嘅，全部都已經係咁嘅樣。全部移晒位喎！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，我入唔到去啊！係因為有樹遮住咗，全部向北邊嗰邊倒啦。呢啲係剪咗、修葺咗㗎啦。呢個嗱睇埋呢個，我哋又去3、4期望一望嚇。嗱，你睇見唔見到？見到10，即係佢1樓嗰度咧，嗰塊玻璃都已經。咦？邊度啊？我唔睇到。嗱，就呢度啊。哦，個係樹整冧嘅，係樹倒咗，跟住整咗佢個玻璃，整爆咗個玻璃。係啊，好誇張呢個係我目前唯一反饋見到嘅。OK，咁我哋就去3、4期再望一望嗰邊望一望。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呢個景觀族位置啦，樹最多嘅2期、4期、3期中間呢個分界線啊。OK，哇！呢棵樹咁粗，佢都冧咗。呢棵樹最少7、8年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嗱，呢部好明顯物業已經鋸咗一棘放喺旁邊㗎啦。係，真係唔擋住條路先咯。係啊，哇！呢度。哇！呢條犀利啊！呢條直接攔腰截斷。真係好勁喎！今次呢個風唔係冇人估到咁勁㗎，你知唔知？係真係冇人估到。因為佢覺得係17、12級啫嘛，未濕水之前個17級嘅講幾勁，然之後一啲影響都冇。係，大家又冇咁為意啊。係放鬆咗警惕啊，所以都係要聽政府嘅話先得。係啊，政府都5停政策都出咗嚟啦。係，我都未有感覺嘅當時。然之後惠州市區嗰邊7座橋聽聞都全部封晒啦。喂，4期呢邊好啲喎，係咪因為啲樹少啲啊？4期可能係啦，因為樹少啲，然之後可能遮風植被會比較多啲嘛，即係矮啲嘅樹。你睇呢邊都冇點冧，咁空嘅地方都冇點冧呢邊。係，呢度有棵，呢度有棵。係呢部有棵大棵嘅。哇！呢棵大棵啊！收葺起身都相當之麻煩。喂，你睇下連根拔起喎。呢一邊不過呢啲都其實都好搞嘅，呢啲直接扶翻正佢。扶翻正就得啦，最怕攔腰截斷嘅都冇辦法啦，呢啲。扶翻正佢就得。就係連根拔起喎。嗱，唔知香港。睇下你哋家園啊，有冇係鏡頭前有冇係業主嘅？咁都可以放心睇下嗱，你哋屋企咧。目前冇收到任何反饋啊，而且我哋外立面睇係好乾淨企理嘅。咁同大家講啦，見到好多樹枝冧嘅，但係暫時未見到有玻璃碎。係咁樣講，大家就可能安心啲。哇！呢邊都冧得好犀利啊！係啦，所以唔知呢百年荔枝樹同大家報個平安啦。係唔知呢百年荔枝樹有冇問題咧？係過去望一望喂。係百年荔枝樹，香港嗰邊個風大唔大啊？香港嘅朋友。好似香港都好勁嘅喎，應該都喺嗰邊吹過嚟。哇！哇！不等真係連根拔起啊！哇！你話唔犀利荔枝樹，你都冇話唔勁喎！你睇下喂，人哋都係喎。你睇啲咁粗嘅全部都冧晒，但係我哋睇下華潤呢一邊，即係佢隔離呢啲
新移植嘅，全部冧咗好多啊！唔係全部冧晒，呢百年荔枝樹，但係佢呢個百年荔枝樹有啲料到喎。呢幾棵相當之堅挺喎。係啊，唯一係比較堅挺嘅一個園區。哦，不過荔枝唔見晒咯。都冇啦，今年都冇結果，老鄧。哦，係。係。唉，好啦，咁我哋3、4期都睇晒嘅咯喎。OK，咁我哋一期嗰邊就唔去啦，一期觀海就喺呢棵樹為作背景啊，做個結束咧。OK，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到時候佢收輯完之後，我哋再發一個完整版嘅，係睇下佢要幾耐先可以收輯完。我估計1個星期左右應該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係，好啦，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，老鄧同大家 say 個 bye 啦。OK，咁我係老鄧啊，我係魚仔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。我哋係逢周2、周5去更新翻我哋嘅頻道嘅。睇到呢個朋友記得 follow 翻我哋頻道啊！點個讚，評論一下，再走啊！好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